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BT。今日呢，我哋要玩一個新 game 啦，就係全民飛車。估唔到今日會拍新 game 啊吓，因為 down 咗下。等下佢撈啦。我哋一陣間唔好一陣間啊！快啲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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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哋跳入去先啊！好啦，返嚟咯。呢個我嗰個係我嗰個服係極速風暴。如果你哋想加我嘅話，你哋就可以咯。係咯，呢個新 game 好玩噶。你睇下我買咗咁多嘢。我哋睇下啲關卡先啊。我而家係 B 級駕照，遇賽衝突。我哋呢個章節名，我哋係炸彈床。我哋呢我個名叫做波浪大哥水神咯。憑我的勁，我知道啦。好，開始。唔該，請快啲，唔該，請快啲，唔該，請快啲，唔該，請快啲。轉。好咯，玩咯！呢度係 PTE， 唔係 BTE 啊，係 PTE。呢個係專門做，好似係做花式咁噶。我頂！哇！我哋好似有啲障礙，所以我哋一陣間就返嚟。所以我哋分心係唔得噶，唯有重嚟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我唔講嘢啦，我正經啦，唔好啦，真係，係啦，唔好咁啦。嗱，咁咪勁咯！只要你肯漂移，你乜都得。你肯漂移，你就可以快啲；你唔肯漂移，又慢啲，或者撞車。做咩事啊？我用咗導彈啊咪？吓？做咩事？我做咩？我用過導彈道具2次噶。做咩事？叫我哋慳啲。嗱，入咗嗰啲加速版呢，係會出一啲聲嘅，耶！係啊，繼續玩咯，我咪成日用咗度，不停咁樣發啊！我頂！miss 咗，sorry 咯，係咪啫？最後一圈，耶！水炸彈係咪啊？係咪水炸彈？係咯，前面有嗰啲水炸彈。呢度有你漂移過嘅痕跡，幾勁耶！都話細路仔可以考牌啊，聽到未啊？係咪先？好彩，拜拜，唔知佢噏乜，繼續玩。我哋有幾多用幾多，又撞車，車禍英雄耶！哇頂！同埋呢，用咗啲水，俾嗰啲水泡泡呢，整住嗰時呢，你要千祈要連按佢啊，要快速連按，唔係你就輸鬼咗噶啦，知唔知道？係咪先？BT 呢個教嘅全部都啱嘅，輕鬆咁玩，做咩你地圖？呢個地圖冇事。睇咗就得。
耶耶！做乜使用到大量嘅兩次？好啦，竟然2星，我哋玩其他嘢好咧。當然，梗係繼續玩啦。我哋挑戰一下，車庫。我哋睇下先啊，有啲咩升級？要升級嘅就升級，冇得。他的，耶！唔夠抽啦，啲錢唔夠，先得120蚊。120蚊，120蚊啊，得17粒鑽石怕，因為我按錯掣，咁衰嘅。我哋可以創建房間，我哋組隊好啊，個人好啊。點知兵兵點着誰人邊個做大兵？好。我哋唔好揀高級地圖啦，我哋揀簡單嗰啲先。太空穿梭，睇下有冇人先。我切換退伍吹咩？我哋等一陣先就好啦。我哋翻嚟啦，啲廢啊！喂，做乜事啊？我明噶，我哋就嚟啦。哎呀！乜料啊？佢啱先，我係房主啊嘛，佢同我改咗，唔知啱媽事。哇，唔記得咗暗添，重玩翻。佢嗰個實勁過我啊，係咪先？我實輸，係咪先？太空穿梭，佢實快過我啦，黐線！叮叮叮叮 ，2、1 start！遠遠拋嚟，再漂移多一次，真係遠遠拋嚟。同埋我呢架車係疾風一送入嚟就有嘅，呢個係 R1。本身呢個係 R1 賽車嘅，但係我經過嘅改裝之後呢，我就變成 R2， 係啦。佢會有指引俾你嘅，係咯。出嚟，好彩我有 PTE 啫，唔係 BTE 係 PTE， 唔係應該係 QTE。不停咁樣講錯名，你漂移咗又撞車，佢有好少機率，應該都係算你啱嘅，應該都係咯。我哋繼續玩，哇頂！啱啱褪後咗啊，點算啊？唔怕，只要我哋再加油，我哋好似係第一名，係咪？係咯，第一名，見到第一名啊！耶！我哋繼續加速，好勁啊！耶，係咪先？耶，梗係耶啦！耶，勝利！要等一下嘅，咁要等多10秒，嗰個人未完賽，一定噶啦，一定未完賽，一定都未完賽。我啦，咪話啦，未完賽咯，係咪先？Scott，暴龍大哥水神，要加就加我，完勝啊！冇人追到我噶，耶！個人唔揀黐線。好，我哋翻去。我實揀呢個。我哋點算好啊？
唔通咁啊？又唔得喎，點呢？妖，先嘅，我哋要等多一個人。唉，點算啊？咦，變態。會玩嘢，我哋三個一個車隊好唔好啊？你話？啊，點算啊？好，4對4，2對2，好，加油！各位請加油！啲人考牌嗰啲人冇嗰啲 CB 級駕照，人掂。好，3未得喎，要等人哋撈晒。哇，咁勁啊佢哋吓！喂，我藍隊係咪？係咯，因為我話明我係 water 啊嘛。我都唔記咗吓，我唔記得咗咯，係咯。揸車唔好分心啊！揸車超級唔好分心。廣告都有話啦吓。咦？加速！耶，係咪先？冇人追到我，佢咁勁架車都冇人追到我。我呢個疾風好基本嘅車都追唔上我，咪話咗咯，佢哋係 D 級或者 C 級冇考牌啊嘛，阿廖啊，唉又撞車啦，係咪先？唔好用。耶！加油！佢哋好彩仲會追緊啊！嘿！而家即刻用！耶！咦？點解我無意之中暗咗啦？叮叮！哦，我贏咗，我方贏咗。又要等咗10秒，唔怕，耐心等待。我哋玩2盤 game 嘅，好快就又13分鐘啦，唉！我揸住支玫瑰。Reward， 耶！唔該快啲啦，唔理佢，再打呢鋪。好啦，我哋玩埋呢鋪啦。我哋好唔好玩呢？玩唔好玩，玩唔好玩，唔好玩。我哋繼續玩。我就係最驚到時間。我哋玩唔玩好呢？當然唔玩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